係啊，咁我哋咧頭先都講啦，就好似阿 Jamie 講，其實我哋發覺咗咧，其實好多嘅喺市場上面嘅 CEO 啦，甚至乎係 CEO 附近嘅管理層咧，其實都遇到好多嘅唔同嘅情緒嘅情況，嚟自於壓力，嚟自於經濟，嚟自於可能自己家庭，甚至好多好多嘅原因咁樣咧。咁我都想訪問下，即係先訪問下召集人先啦，係啊。咁你覺得而家啲數據上面咧講緊咧，就係點樣反映到，即係你點解你會覺得佢哋有問題先？可能你都有啲數據咁可以講下。冇錯，咁其實咧，我喺呢方面都有研究嘅。咁啊，其實喺我哋 Nasdaq 咧，佢上市所有嘅公司裏邊咧，其實 AI 最近咧係可以探索到從阿 CEO 嘅聲音講佢哋嘅 press release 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揾到超過一半以上嘅咧，佢哋係有啲情緒嘅壓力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非常之得意嘅嘢，因為我哋最冇錯啦。即係意思就係話咧，喺一啲佢哋一啲 CEO 標普500強嘅企業咧，佢啲 CEO 成日都要出嚟講嘢啦，出嚟有啲發佈會啦，甚至有啲公開嘅講話嘅時候咧。原來 AI 係可以分析到佢哋咧有超過50% 嘅 CEO 咧，其實係有或多或少嘅情緒問題，其實都真係嚴重咯，呢個真係。如果你對我哋嘅內容有共鳴，請你俾個 like 嚟支持我哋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如果你有建議同埋想法想表達俾我哋知道嘅，歡迎你都留言俾我哋啊！如果你都關注 CEO 嘅身心靈健康，對我哋嘅議題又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不斷嘅更新啦。